我諗大家都好關注影響我哋日常生活嘅一啲嘅能源方面嘅一啲嘅價格，包括係煤氣方面。咁咧就今次煤氣公司申請加價咧，基於係一啲嘅客觀嘅環境啊，因為佢哋都係有一段時間冇加過價，亦都承諾咗咧係嚟緊嘅兩年咧都係唔會再加價，所以加幅咧都算係一個比較係屬於一個合理嘅水平。當然啦，大家都關注各方面加嘅時候咧，就會影響整體嗰個生活嗰個環境，所以依方面咧就我諗係政府喺整體嚟講都會係有一個檢討嘅。